有請我哋嘅嘉賓就係 Jenny 伍若希同埋 Herbert 胡鴻鈞。耶！有請樂壇嘅一對新人。哇！同大家打招呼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enny。Hello。係啊，你係 Herbert。哇，幾恩愛你睇下，係，唔好打住，唔好打住。喂 ，Herbert，好想聽你新歌喎。陣間慢慢唱俾你聽。有美豔動人、人靚聲甜嘅 Jenny， 同埋佢嘅另外一半阿 Herbert，你睇下佢幾開心，你就知道佢哋笑下啦，笑下啦。點啊？除咗浸淫喺你哋呢個愛河之外咧，你出咗新碟喎 Jenny。係啊，冇錯，好開心啊，因為今次係我第5張嘅個人專輯啦。咁好開心嘅入邊，除咗有一啲即係舊年成績好好嘅呢個得獎歌曲《眼淚的秘密》係啦，同埋陣間會唱嘅《我們都受傷》之外咧，係啦，咁都有自己好中意嘅一首歌曲，係自己作曲填詞嘅國語歌嚟嘅，叫做捨得分手。哇，好叻啊！好好，真係馬超哇！已經未開始係即係好似聽俾佢講啲句，好似未瞓醒咁啊！我怕佢尷尬啦，自己歌都唔記得。點解啊？點解？你啱啱咪就係咁咯。頭先嗰隻好 hit 嗰隻咧，係啊，但係啦，咁喎 Q 啊！喂，嚟啦喂，嚟啦喂，咁啊，咁我哋你已經講啦，咪點啫？係咁男朋友係真係咁用噶嘛？一般係咯，咁其實呢首歌係好好用啊係！你之前一直寫落嘅感受啊，定係為咗呢個專輯而準備嘅咧？其實唔係特登去寫嘅，只不過係年頭嘅時候，可能屋企有啲事發生啊，咁跟住咧無啦啦喺上網睇到一篇文喎，係講捨得嘅呢兩個字嘅。咁我覺得呢兩個字對於我嚟講嘅影響其實好大嘅，即係放低一啲執着，你可能會得到更加多嘅嘢。咁所以就突然間寫咗呢一首，即係填咗呢首歌嘅詞語叫做捨得咯，即係嗰個 point 係即係主題。具體啲其實係捨得咩啊？捨得情人定係捨得自己？當我嘅歌詞係寫緊情人嘅，咁就係講緊一段關係，可能明知唔可以一齊，咁但係自己又好中意嘅時候，你其實多謝聽我首歌，大家明知故犯。冇錯啦，咁我哋都聽下阿 Herbert 你近況點先？我話都係忙住一啲唔同嘅上啲唔同嘅節目啦，因為就係都農曆新年啦，咁所以都會去唔同嘅一啲雜誌、報紙啊，或者唔同嘅節目啊、電台啊去做一啲賀年嘅訪問。咁因為我自己隻碟就已經推出咗都幾個月啦，咁所以就係咯啲時間留翻俾阿 Jenny 去宣傳佢嗰隻啦。我見到你依家個 trend 咧都係比較即係 cover 好多人哋嘅歌。係啊，因為其實係咯，我自己都會喺一啲網上嘅平台都會做呢樣嘢嘅，因為我覺得我好想去將一啲，因為你會發覺我揀嗰啲歌未必係一啲好 hit 或者大家好認識嘅歌嚟嘅，我想反而係我嘅 point 係揾一啲滄海遺珠去同大家分享。翻唱歌小王子，冇錯，就係唱完就即刻 hit 曬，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你兩個會唔會諗住即係揾一啲二次創作嘅嘢咧？係咯，阿 Jenny 成日俾人二次創作，即係你知㗎啦。其實你其實好多係咯。係啊，我都成日，其實之前我都自己成日二次創作㗎。係嘛？點解嘅？因為我係成日都唔記得歌詞，我成日去到口邊就唔記得歌詞，跟住即場會二次創作啲歌詞咯。咁呢個其實好犀利喎。係佢次次創作親啲都唔啱音，或者唔 make sense 嘅。係唔 make sense 就突然間即係買物買衫。所以到去創作唔到嘅時候，佢就會望住個台 mon 睇啲歌詞出嚟，好勁嘅。頭先我覺得見到 rehearsal 嗰陣時，望住個喇叭，希望佢出現一啲歌詞出嚟。佢望咗成幾分鐘都係望嗰一點。係啊，嗰種集中。大家以為佢好掛住佢嘅舊情人，其實唔係，佢變緊啲歌詞。以為佢投入緊，其實佢其實投影緊啲歌詞喺嗰個係啦，喺個地下度。係啦。好啦，傾住咁多先啦。有美豔動人、人靚聲甜嘅 Jenny， 同埋佢嘅另外一半阿 Herbert，你睇下佢幾開心，你就知道佢哋笑下啦，笑下啦。
點啊？除咗浸淫喺你哋呢個愛河之外咧，你出咗新碟喎，Jenny。係啊，冇錯，好開心啊！因為今次係我第5張嘅個人專輯啦。咁好開心嘅入邊，除咗有一啲即係舊年成績好好嘅呢個得獎歌曲《眼淚的秘密》係啦，同埋陣間會唱嘅《我們都受傷》之外咧，係啦，咁都有自己好中意嘅一首歌曲，係自己作曲填詞嘅國語歌嚟嘅，叫做《捨得分手》。哇，好叻啊！好真係馬超哇，已經開始係唔係啊完成埋大家啲句，佢好似未瞓醒咁啊！我發現佢尷尬啦，自己歌都唔記得。點解啊？點解？你啱啱咪就係咁咯。頭先嗰隻好 hit 嗰隻咧，係啊，咁樣係啊，但係啦，咁喎 Q 啊！喂，嚟啦喂，嚟啦喂，咁啊，咁我哋已經講啦，咪點啫？係咁男朋友係真係咁用噶嘛？一般係咯，咁其實呢首歌係好好用啊！係你之前一直寫落嘅感受啊，定係為咗呢個專輯而準備嘅咧？其實唔係特登去寫嘅，只不過係年頭嘅時候，可能屋企有啲事發生啊，咁跟住咧無啦啦喺上網睇到一篇文喎，係講捨得嘅呢兩個字嘅。咁我覺得呢兩個字對於我嚟講嘅影響其實好大嘅，即係放低一啲執着，你可能會得到更加多嘅嘢。咁所以就突然間寫咗呢一首，即係填咗呢首歌嘅詞叫做捨得咯，即係嗰個 point 係即係主題。具體啲其實係捨得咩啊？捨得情人定係捨得自己？當我嘅歌詞係寫緊情人嘅，咁就係講緊一段關係，可能明知唔可以一齊，咁但係自己又好中意嘅時候，你其實開始聽我首歌，大家明知故犯，冇錯啦。咁我哋都聽下阿 Hubert 你近況點先？我話都係忙住一啲唔同嘅上啲唔同嘅節目啦，因為就係都農曆新年啦，咁所以都會去唔同嘅一啲雜誌、報紙啊，或者唔同嘅節目啊、電台啊去做一啲賀年嘅訪問。咁因為我自己隻碟就已經推出咗都幾個月啦，咁所以就係咯啲時間留翻俾阿 Jenny 去宣傳佢嗰隻啦。我見到你依家個 trend 咧都係比較即係 cover 好多人哋嘅歌。係啊，因為其實係咯，我自己都會喺一啲網上嘅平台都會做呢樣嘢嘅，因為我覺得我好想去將一啲，因為你會發覺我揀嗰啲歌未必係一啲好 hit 或者大家好認識嘅歌嚟嘅。我想反而係我嘅 point 係揾一啲滄海遺珠去同大家分享。翻唱歌小王子，冇錯，就係唱完就即刻 hit 曬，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你兩個會唔會諗住即係揾一啲二次創作嘅嘢咧？係咯，阿 Jenny 成日俾人二次創作，即係你知㗎啦。其實你其實好多係咯。係啊，我都成日，其實之前我都自己成日二次創作㗎。係嘛？點解嘅？因為我係成日都唔記得歌詞啊！我成日去到口邊就唔記得歌詞，跟住即場會二次創作啲歌詞咯。咁呢個其實好犀利喎！但係佢次次創作親啲都唔啱音，或者唔 make sense 嘅。係唔 make sense 就突然即係買物買衫。所以到去創作唔到嘅時候，佢就會望住個台 mon 睇啲歌詞出嚟，好勁嘅。頭先我覺得見到 rehearsal 嗰陣時，望住個喇叭，希望佢出現一啲歌詞出嚟。佢望咗幾分鐘都係望嗰一點。係啊，嗰種集中。大家以為佢好掛住佢嘅舊情人，其實唔係，佢變緊啲歌詞。以為佢投入緊，其實佢其實投影緊啲歌詞喺嗰個係啦，喺個地下度。係啦。好啦，傾住咁多先。曾是某些情，扶着我走多天旅程，情路上迂迴，前路亦不明，仍然夢想看個究竟。陪着你之時，難順我心情，其實我心不止高興。夢飄過，紅霞又再高升。曾為某些人，曾為某些情，曾做某些草率決定。能明白之時，能容納之時，人人自己各有處境。同負上感情，情路已單程，重遇那刻不懂反應。誰編寫這日後的劇情？然後我需假裝如斯的冷靜，承受這不該的決定。
像如夢初醒，心裏再嘆一聲，突破今天也要以人來任性。我像如夢初醒，心裏換你一聲，是我不該錯用情。曾為某些人，曾為某些情，曾做某些草率決定，能容納之時，能明白之時，人人自己各有處境，同負上感情，情路易單程，重遇那刻不懂反應，誰編寫這日後的劇情？然後我需假裝如斯的冷靜，承受這不該的決定。我像如夢初醒，心裏再嘆一聲，突破今天也要以人來任性。我像如夢初醒，心裏換你一聲，是我不該錯用情。我像如夢初醒，心裏再嘆一聲，突破今天也要以人來任性。我像如夢初醒，心裏換你一聲，是我不該錯用情。哇！聽完 Hubert 呢首《如夢初醒》，我哋請佢翻嚟坐先。Hubert 的確係好好聽，哇！啱錯緊嘅，你個 G 啲錯到我咧。係因為襯翻明米個妝啊。喂，大佬，但係你依家唔係 cover 緊 GD 喎，你 cover 緊彭羚喎。係啦，冇錯啦，我哋講翻《如夢初醒》先。點解會揀呢首歌先？因為之前都有同我唱片公司老闆啦，咁都有開會啦。咁其實佢之前都俾過一堆翻唱嘅歌俾我揀嘅。咁我自己有揀到《如夢初醒》呢隻歌，因為我覺得首先佢係好經典嘅一隻作品啦。第二，我覺得佢本身嘅風格好啱我自己唱嘅，即係比較啲淡然啲啊，比較細膩啲啊，感情上嘅演繹，即係需要啲咁樣嘅嘢嘅時候，好犀利㗎！哦，細膩，唔係好似你咁細膩，你係細膩啦，政治特警喺度，政治冇錯，最緊要流露出嚟啦。政治係啊，所以細膩，我哋而家學到嘢係啦，記住啦。咁你之前明知故犯嗰隻歌個 MV 啦，同埋我們都受傷個 MV 啦，係有關聯㗎嘛？嗯，係咪？關聯。今次呢一隻，哇，我都扮嘢，最緊要扮下啫，政治人。咁今次呢隻歌，如果拍 MV 嘅時候，會唔會有同 Jenny 嚟一個情侶檔嘅合作咧？呢個 MV 真係每一次講我都覺得佢會係會心微笑，因為其實呢個 MV 真係滿足咗佢自己嘅私欲咯。我會心微笑係咪？又係咁咯。我又真係笑得幾開心喎，睇到佢係咪？唔係，我係笑點低啫，就唔係真係笑得好開心嘅。因為咧，佢其實一早就揾咗我嘅，唔係，佢其實就問咗我啊，如果咁樣影相，佢有張派台碟嘅 cover，咁嗰張相佢就問我可唔可睇，跟住後尾唔知做咩事，佢就話我可唔可以問你攞嗰張相？本身唔係揾佢嘅，講真話呢度係啦，呢度梗係講真話啦，明偉你係哇！呢啲我諗住私底下先話翻俾我聽嘅啫，真係嘅。但係之後又覺得咁就佢諗住揾佢真實嘅女朋友嘅係嘛？唔係，我本身諗住揾一個素人嘅，揾個素人嘅，即係唔關事嘅。咁我費事好似俾人會覺得有啲，即係俾人哋去幻想或者遐想啦。咁但係之後我覺得，既然係咁，跟住佢就揾咗我啦。
係啦，就揾咗阿 Jenny 咯。因為 Jenny 係比所有女仔更加有遐想啦，令到人。因為我同佢呢一 pair 唔會有任何嘅遐想啊，俾人。點解一定會啊？點解你咁決絕咧？咁樣啊？係咪就係因為 rehearsal 嘅時候牽着你嘅時候，你第二隻手阿 Jenny 唔係咁樣握你隻手，佢係 Hey bro， 我愛你。我要同大家講一次咧，我哋唱歌嘅時候咧，我諗住好 sweet 咁樣俾隻手佢啦，佢應該咁樣搭上嚟啦。入咗戲嘅係啦，但係咧我俾佢嘅時候咧，佢係咁咯。Yeah，reject 兄弟 ，that's right， 係咧，我會支持你㗎 ，Hubert， 無論做咩都好，我會支持你㗎。你幾愛我都好，我支持你咯，係嘛？咩意思啊，Jenny？咁話時話 Jenny 啊，等你笑 sweet 完咯未先？係笑到喊咁，我想問下你，會唔會翻唱歌咧？即係學阿 Hubert 咁樣翻唱一啲人嘅歌咧？我啊，好想嘅其實，因為有陣時聽到啲男仔嗰啲歌，我幫你同香文講聲啊，你好想，我幫你反映呢個。因為咧，我之前咧咪幫阿 Alfred 拍嘅 MV《人至義盡》啦，跟住其實咧，我對呢一首歌好有感覺㗎。我覺得女仔唱呢一首歌應該都會幾好聽嘅，咁所以我好想有機會可以翻唱下 Alfred 啊，或者翻唱下 Hubert 嗰啲歌。我啲再翻唱啊，翻唱再翻唱，翻唱咩啊？翻唱翻明知故犯，翻唱我嘅明知故犯咁係嘛？唔係呢個就係3次創作啦。有你自己嘅歌噶嘛？都係啊，你自己有首作曲，即係自己作曲嘅歌咧，都好聽嘅。係啊，但係就唔啱你唱，因為難度太高，所以。有冇你唱，你講下聽下。你俾 Austin 講啦。你有冇諗過揾 Jenny 幫你填詞啊？因為其實佢都唔係第一次填詞，佢之前都填過一隻噶嘛。揾 Jenny 幫我填詞，睇下有冇機會。其實你哋呢個公開嘅秘密嚟㗎啦，你哋兩個一齊，我哋都唔好再喺呢度妖言惑眾啦。送俾大家明知故犯。之後我哋要一世都要做好朋友，梗係啦。為何要落淚？落淚仍要一個面對，無謂的負累，怎麼不忍失去？其實我不怪誰，在你掌心裏，偏偏我要孤單寄居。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講都不對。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甘心去做你報警，得到你的愛情，還要再得到你任性。為何要恐懼？寂寞時欠一個伴侶，甜蜜中受罪，怎麼講都不對。無論你想愛誰，在你掌握裏，我熱情隨時在手裏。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可惜我瞎了眼睛。真相那需說明，而我卻哼不出半聲。誰也知夜夜與他那愛情，
再得到你飲食。Baby，你嫁給我好嗎？你都黐線嘅，你都冇戒指點得啫？戒指呢爛鬼戒指我唔要啊！我要車啊、樓啊、錢啊嗰啲啊！有冇搞錯啊？人哋結婚你結婚咁市儈㗎？你睇唔睇到人哋個對 couple 咁 sweet？你睇下。係喎。春暖的花開，帶走冬天的感傷，微風吹來浪漫的氣息，每一首情歌忽然充滿意義，我就在此刻突然見到你。春暖的花開，帶走冬天的氣寒，微風吹來意外的愛情，鳥兒的高歌拉近我們距離，我就在此刻突然愛上你。聽我說，手牽手，跟我一起走，創造幸福的生活。昨天已來不及，明天就會可惜，今天嫁給我好嗎？ Genie in the house, Hubert in the house, Genie in the house, Hubert in the house, Curry in the house, yeah yeah. Herbert in the house. Come on, our love in the house, sweet sweet love。夏日的熱情打動春天的land傷，陽光照耀每個的家庭，每一首情歌都會勾起回憶，想當年我是怎麼認識你。冬天的憂傷延續秋天的悲傷，微風吹來哭了的思念。 I'm missing you。 鳥兒的高歌唱着不要別離，此刻我多麼想要擁抱你。聽我說，手牽手，跟我一起走，創造幸福的生活。昨天已來不及，明天就會可惜，今天嫁給我好嗎？聽我說，手牽手，跟我一起走，把你一生交給我。昨天不要回首，明天就要白頭，今天你要嫁給我，今天她要嫁給我，今天你要嫁給我。你真係 sure 我哋係好襯嘅。 Thank you。 Thank you。哇！啱聽完有 Hubert 同埋 Jenny 唱出嘅《今天你要嫁給我》，我哋多謝佢嘅吉他手 Victor。多謝晒。 Thank you。嗱，從頭先阿 Jenny 攬落 Hubert 好和諧度，啊成件事。然後阿 Hubert 一個轉身唔理佢，嗰種欲擒又縱咧，我係啊，睇到你哋兩個，簡直就係親戚之間嘅愛，所以佢哋一定唔係一齊嘅。OK，我唔想你擺到明係想 Bromance 係想咁樣搭佢你睇膊頭哇，啊！你哋幾個冇啦，你過電先得㗎唔。好掂我啦，真係。喂，其實你哋兩個真係點解一定係唔可以過電啫？你問佢咯。哦，真係你試過嘅，唔即係係唔係啊，因為咧佢有太多唔係我心目中想要嘅嘢。哦，即係我以為有太有才華啦，係太多，例如咧，即係例如太靚仔太靚仔啦太高大嚇，係啦，太高大啦，太細心，太好即係聽。即係係咯，彈係咯琴嘅時候太吸隻引眼太大啦，塊面太細啦，同咗一齊之後無心工作，所以就唔可以同佢一好齊。容易咧，我好擔心啊！我係一個好缺乏安全感嘅人嚟嘅。咁如果佢即係咁多呢啲缺點咧，係咁我就會覺得好冇安全感，嗯係啦，哦咁好驚，成日好擔心我會檢討佢俾下㗎啦。人捉。同埋我聽阿 Hubert 講咧，佢唔想拍拖㗎，佢想專注工作，因為第一佢拍拖經驗好少，
冇錯啊，佢拍拖經驗係奇少啊！佢入行之前佢好似淨係拍你係過咪講緊大話所以？兩次拖啫嘛，係係咪啊 Hubert？嗱又唔好用純情去形容，只不過係未遇到啲合適嘅啫。咁啊，我不嬲對即係對拍拖呢樣嘢都唔抗拒嘅。咁但係真係奈何未揾到一個係，我覺得而家要好小心講嘢，因為 Jenny 聽得好實。OK，聽得好濕，佢聽得唔係聽得好實啊，好專注啊，專注諗緊點解你冇係繼續係啦。咁所以我都希望暫時專心工作先啦。冇錯啦。講完啦，完㗎啦，完㗎啦。哇！你個人好好啊！我仲以為佢真係攞啲真嘢出嚟講，點知佢都係轉翻佢一個好客套嘅。係啊！你想聽啲咩啊？我想聽真嘢咯。係咯，即係點解唔拍拖？係啊，真係揾唔到嘛。係咯，因為拍拖係一件好認真嘅事。係咯，我又唔想。係咪因為本身工作太過繁忙咧？同埋因為我真係我唔想分心啊，因為我覺得咧，如果譬如我又想專心工作啦，但係如果我拍拖嘅話咧，其實對另一半好唔公平。你係驚呢個我們都受傷係咪？哦，係啦，我驚最後令到即係兩頭唔到岸，就真係大家受傷。但係又有啲人一定要明知故犯，係啦，係啦，慘㗎。我聽完你哋講嘢如夢初醒添。我懂了，我明白晒啦，係啦。同埋阿 Jenny 隻新歌係咩名話？我們都受傷。我哋喺度串連緊嗰啲成個古仔串翻出嚟做一個。我哋公司啲歌名其實係諗過晒嘅。但係咁阿 Jenny 咧，阿 Jenny 成日都會俾人二次創作啊，又其實你係一個好 passionate 嘅人嚟嘅，我覺得。跟住咧，咁你咁容易投入放啲感情嘅時候，實會吸引到好多男性㗎。所以我覺得呢個時候我哋應該聽下歌啦。冇錯啦。多謝 Jenny 為我哋唱出《我們都受傷》啊！客氣唔知點解每次聽呢首歌咧，我都客特別身同感受啊！唔知係咪因為一齊拍過呢套劇咧？係喎，韓志龍先生。係啊，其實韓志龍同呢首歌都好有關聯嘅，係都真係感同身受。嗯。咁究竟你覺得呢首歌同你之前唱過嘅主題曲入邊有咩分別咧？哇，好大分別啊！個分別大到咧，即係呢首歌個 melody 係悲情歌，係悲情，好悲情嘅，係啊，好悲嘅。係。但係咧啲歌詞咧係勵志嘅喎。哦。佢有送啲正面嘅信息出嚟咧，係咪啊？所以其實今次呢首歌係有啲難度嘅，即係你點樣利用一首即係悲情歌又唱到嗰種勵志嘅感覺出嚟，呢個就係比較難去拿捏嗰個位咯。明白。嗰種對比係嘛？係啦，點樣對比首歌出嚟？喂 Hubert，係。咁你實聽嗰首歌㗎啦？實聽過，你好中意聽呢隻歌㗎啦，應該。好中意喎。點解啊？我中意睇呢隻歌 MV 啫，我哋個個都會受傷㗎嘛。你唔係唔中意聽係嘛？中意邊個唔中意啊？係喎，話就話你哋個 MV 係一齊拍過係咪？係啊。咁入邊嚇講嚟聽下有啲咩特別嘅事？你嗰陣時我聽到你成日傾究竟點樣楞嗰啲角色啊、關係啊成。因為佢之前嗰首歌係明知故犯啊嘛，即係算係比較上集嘅歌嚟嘅。咁我嗰隻咧就睇下要點樣將佢嘅咁感情嘅嘢楞落去，咁勵志嘅嘢落去。咁就有啲難度嘅，咁後尾我哋就諗咗個角色設定咧，就係我哋兩個就係青梅竹馬嘅好朋友啦。咁去到大個，咁佢遇到啲情傷之後，就我係出於一個朋友嘅角色去安慰佢。係啦，就括弧佢係對我有愛慕之心先嘅。哦，佢諗你好緊要喎呢一下，咪大家點明啫？唔係呢個係你要求定係 Jenny 要求？佢自己流露咗出嚟咧，喺個戲入邊。其實都冇要求佢做翻自己啫，都係。哦，阿 Jenny 澄清啊，所以 Jenny 拿捏呢個角色拿捏得好嘅，真係嘅。哇，真係好叻咯！絕對係啊！即係一睇到，佢平時做戲都好浮嘅，但係喺今次嘅 MV 入邊好真實啊！我覺得佢演技好進步咗好多。因為我覺得我側目啊，因為我個人開始我見到佢斜視啊側目，我見到佢俾人飛咧，我真係覺得好心噏啊！係因為點解咧？因為事實咧應該平日係佢飛人，唔會係人哋飛佢噶嘛，所以我對呢件事我覺得完全理解唔到啊！咁所以到後尾我先終於明白啦，原來呢場係一場戲嚟嘅，所以我就終於明白戲如人生呢個狀況咯。用咗6個月嘅時間投入呢個角色，然後演好佢。唔係，佢用咗廿幾年嘅時間啦，因為太抽離啦，係嘛？呢件事實在係，真係好慘啊！演呢一種，冇錯。咁啊 Hubert 嚟緊，你有啲咩發展啊？
我嚟緊都係會專心喺音樂上面嘅，係咁我希望就花多啲時間。其實我而家都開始自己創作多啲啦，咁啊希望睇下遲啲會唔會有機會可以有自己創作嘅作品同大家見面。我都會希望快啲可以俾大家聽到。咁啊見到 Jenny 開始寫多啲歌啦，咁希望你哋兩位嘅事業都發展得順順利利啦，希望多啲人支持大家咁話咧，恭喜發財！好，咁今日咧 Music Cafe 嘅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拜拜。